Hello，由細到大我都好中意食嘢，尤其係當我大個咗出嚟做嘢之後，發現返工咁辛苦，每一日令到我最開心嘅就係食飯嘅時候，所以食飯係我開心嘅來源。不過搬咗嚟德國嘅第一年，我好快就留意到，原來德國人嘅口味同埋亞洲人嘅口味真係好唔同啊！點解我咁講呢？因為德國人呢，通常早午晚三餐，早餐同埋晚餐呢都係食凍嘅嘢為主嘅。咁好多時呢，佢哋嘅主食都係食麵包多。例如好多時佢哋都係食麵包配埋火腿啊、芝士，或者有時晚餐就會加多個沙律咁。同埋佢哋好多時呢就會食薯仔啦，同埋都會食好多肉嘅。就係因為咁，所以我搬咗嚟德國之後，好快就留意到，原來自己有一個亞洲胃啊！亞洲胃嘅特徵一就係大部分時間都要食暖嘅嘢，唔可以每日都食凍嘢，即係沙律啊、三文治啊，就唔使啦，多謝。而特徵二呢，就係一年四季都好想食飯或者麵。而我覺得第三個亞洲胃嘅特徵係咩呢？就係成日都會想食一啲熟嘅深綠色嘅菜，即係例如菜心、白菜啊嗰啲咯。不過真正嘅問題嚟啦，全個德國都係冇唐人街㗎，咁點算呢？我點生存呢？記得 subscribe、comment 同埋 like 呢個 video， 多謝你嘅支持啊！所以我之前呢，就諗住挑戰一下自己，希望呢可以喺德國種我最中意食嘅菜。係白菜啦，不過我從來都冇種過白菜，所以唔知道容唔容易種，亦都唔知道德國嘅天氣啱唔啱種呢種菜呢。所以我就膽粗粗咁試下啦。今年一開始嘅時候，塊田係咁嘅，2個月之後，哇！你睇下，我真係估唔到短短2個月，啲花同埋啲菜可以生得咁靚。你望下呢行，全部都係我之前落種嘅白菜嚟噶。細棵嘅時候呢，呢種白菜仔就係咁嘅。跟住我最開心嘅畫面出現啦！你睇下幾大棵，我從來冇見過，亦都冇試過種過咁大棵嘅白菜啊！喺德國真係勁開心。原來我最想食嘅白菜咁容易喺德國可以種到，而且我仲種到咁多。跟住我個腦就唔停咁喺度諗，我一陣間點樣煮咗啲白菜嚟食呢？不過除咗白菜之外呢，其實而家都開始有唔同種類嘅花都開始生出嚟啦。呢啲呢就叫做金魚草，仲有呢啲好燦爛嘅太陽花 BB 都慢慢開始開啦。喺呢度嘅農夫落種子幫佢種嘅，所以我就喺塊田度都摘咗幾種唔同嘅花，睇下會唔會可以試喺屋企插下花。因為我住喺德國嘅小鎮，所以呢，其實呢度嘅餐廳嘅選擇真係唔多，嚟嚟去去都係德國菜啦、意大利菜啦，或者希臘菜。所以我而家好珍惜我嘅白菜。不過我估我今日實在太興奮啦，第一次種到自己嘅白菜，一次又摘得太多，所以當我要孭返屋企嘅時候，真係孭到好攰，好攰。仲有因為今朝未食早餐就已經出咗去摘菜，因為太興奮，所以二話不說我就即刻諗起有一樣嘢我即刻好想食，一定要有白菜嘅，就係佢啦，就係出前一丁啦。不過呢一種出前一丁呢，其實係同香港嘅唔一樣嘅。而我喺德國買到嘅呢，就係歐洲版，係喺匈牙利度製作，所以呢個味係有少少唔同嘅。跟住再落埋我啱啱摘嘅白菜，簡直係完美啊！喺上面再加埋辣嘅麻油同埋幾粒素餃子，等我試下我自己種嘅第一棵白菜係咩味先。新鮮摘嘅白菜加埋出前一丁，真係好好味啊！跟住突然之間，我發現 Morty 我隻雀失蹤咗。望下佢，原來佢自己喺度偷食白菜。不過呢一刻真係好陶醉喺食白菜當中，所以就由得佢啦。因為其實 Morty 係食得嘅，而且我亦都冇落任何嘅農藥，所以 OK 啦，都俾佢食啦。食完個好簡單但又好滿足嘅午餐之後，就好想快啲將啲花處理好先。雖然啲花係好新鮮咁啱啱先摘落嚟，但係呢，如果佢太耐冇掂到水嘅話，其實佢都會好容易謝。點知原來我摘花嘅時候，我仲帶埋啲小昆蟲返屋企。
2個月之前呢，其實呢塊租田係真係咩都冇㗎。唔知你有冇睇我之前嗰啲片呢？如果你對種菜同埋種花都有興趣嘅話，就留言話俾我知，你有冇喺屋企種過任何植物、香草或者花。等我帶你睇下頭先我啱啱摘咗返屋企嘅嗰啲好靚嘅花。呢啲呢，就頭先我講嘅金魚草，係咪好靚呢？我覺得呢個粉紅溝橙色真係好靚啊！不過唔係我嘅，係我鄰居嘅。頭先白色嗰啲先係我嘅。但係你望下有幾多？啲花多到有差唔多成公里咁長啊！另外周圍都有唔同顏色嘅白日菊。見到佢哋咁靚，我就喺田入邊呢摘咗幾種而家時令嘅花，就想喺屋企度嘗試下簡單咁插花。雖然插花對於我嚟講係零經驗，完全未試過，但係我覺得好好玩。呢個就係作品 A 太陽花配金魚草，同埋作品 B 白日菊。你哋覺得邊一種可愛啲呢？留言話俾我知啊！好明顯 Morty 呢就係對白日菊比較有興趣，唔知係咪因為佢 colourful 啲呢？第二日我嘅午餐便當入邊，你估係有啲咩？當然就係有白菜啦，白菜糧食。而亞洲胃係要繼續食飯嘅，所以呢，我就整咗呢一個麻油白菜菜飯啦。入邊有好多白菜嘅，而隔籬呢就有好簡單健康嘅西芹炒蘑菇。而我食緊呢嚿呢，其實係素雞，係我之前買翻嚟嘅，咁就配埋少少好簡單嘅豆瓣醬。瀨嘢好熱，冇諗過而家食白菜會食得咁開心。當我喺香港嘅時候，白菜咁簡單咁平凡，周圍都可以買到，又平。當我搬咗去德國之後，就發現原來咁平凡嘅蔬菜對於我嚟講係咁重要。白菜就好似氧氣一樣咁重要。你唔好以為香港人或者亞洲人先有亞洲胃，但係其實呢一隻雀仔 Morty，佢都係由香港嚟嘅，所以佢每一次見到飯嘅時候呢，都係會興奮過見到麵包嘅。你望下佢，佢又想試下。德國並唔係一個香港人熱門移民嘅地方，但我就偏偏住咗喺德國嘅小鎮度。搬咗嚟德國，我先明白其實香港一直都存在一種奢侈。喺香港隨時都可以朝頭早食個 all day breakfast， 晏晝飲個茶，或者夜晚去食個拉麵。而家我喺德國可以食到一啖自己種嘅白菜都可以咁開心，我先明白到咩叫做開心可以好簡單。好彩喺我住嘅小鎮嗰度有一間韓國人開嘅韓國餐廳，亞洲胃表示非常開心。而且喺德國嘅 standard 嚟講咧，呢間餐廳其實係好平，同埋係算抵食噶啦。咁喺德國食飯點樣先叫做抵呢？例如我嗌咗嘅呢一個韓式拌飯係12歐，即係大概港幣110蚊度啦。同埋我嗌咗呢個韓國柚子茶，咁就大概4歐度，即係港幣嘅30幾蚊杯啦。再加埋喺德國係要俾 tips 嘅，咁 tips 咧就冇限定，好似香港咁一定要係10%，但係通常都唔會俾太少嘅。有時飲杯咖啡，啲人都係會俾 tips， 多除少補咁咯。咁通常餐飯越貴呢，就會越俾得多 tips 嘅。咁但係因為呢一餐飯比較平啦，即係16歐度啦，咁所以如果多除少補，咁就俾咗18至20歐度啦。呢餐飯計翻港紙，咁就大致上係180蚊左右啦。但係記住喎，呢間餐廳已經係叫平噶啦。仲有，其實我已經係住喺小鎮度，所以小鎮嘅消費呢，通常呢都係會平過大城市嘅。就係因為咁，所以出邊嘅食物雖然係好吸引，但係我都要克制住自己，唔好成日出街食飯。而我都好肯定，我將來嘅日子會繼續種白菜，咁我就會好滿足嘅啦已經。希望你哋睇完呢條 vlog 之後，都會喺簡單嘅生活入邊揾翻開心嘅感覺。咁你平時喺生活入邊又會做啲咩令到自己開心呢？留言話俾我知啊！好
好多謝你睇到呢度啊！你嘅 subscribe、你嘅 comment 同埋你嘅 like 會帶俾我最大嘅鼓勵。下次見啦 ，Cheers，得文嘅拜拜。